咁啊唔會，呢個直播同埋重溫，環球全個地球都有得睇㗎啦。咁就 very good 啦。大家可以經 PayPal、PayMe、轉數快或者 Patreon 繳交月費。喺度預先多謝大家持續支持 My Radio 嘅月費計劃。付費支持自由發聲，請支持 My Radio。貫徹聲嘶力竭，繼續青筋暴現，身體力行，隔空發功，毓民踩場。現在同你剖析政治。好，咁啊，翻嚟第二節啦。而家呢度咧出現啲綠色恐怖㗎啦，已經人人自危，咁又自我檢查。譬如我舉個例，發生呢一個所謂即係陸配喺個抖音度鳩噏啊，跟住而家俾人驅逐翻去大陸，咁啊啲人喺度啊歡送你翻去大陸啊，好啦，你翻去你祖國啦。咪講呢啲嘢冇撚意思嘅，係咪？由呢件事所引發起出嚟嗰啲爭論咧，嗰個就值得大家去思考嘅嚇。好啦，我哋講翻呢個賴清德係嘛？自從佢出咗17條之後，嗰個17條其實冇嘢嘅，反統戰、反滲透嗰17條要做嘅嘢，過去其實都喺度做緊嘅，係咪？咁但係問題就係或者有啲喺度做緊，有啲就係準備要做，有啲就係聽撚咗啲人嘅意見，咁啊又做，即係話啊，我哋有民意基礎嘅。譬如我舉個例啊，香港人啊喺呢度攞居留證1年，你就可以申請定居，係咪？以前都唔係申請嘅，就喂就住滿嗰個時間，佢就叫你攞翻張居留證，又俾張身份證你嘅。而家咧就有啲柒碌，好似桑普嗰啲就建議4年。其實有好多 case 咧，原本係1年嘅，而家都唔止1年嘅咧，3年又有，4年又有，5年都未攞到身份證都有。無論投資移民、專業移民，你嗰啲專業移民咧嚟呢度嗰啲，屌你諗有頭有面嗰啲咧就好撚快，1年就俾咗身份證你啊，杜汶澤啊、沈旭輝啊，係咪呢一紮係嘛？而家陳健民喺中央研究院咁啊，未有身份證，我唔知多數都有㗎啦，係咪？其他嗰啲啊，你慢慢等啦。小弟經我手啊，即係接觸到嘅 case， 然後我想辦法去幫忙嘅都好多單，屌你，係好撚凄涼。投資移民喺度使到彈盡糧絕，都攞唔到張身份證，一家幾口住撚咗5年，係咪？我好多單嘅。我方式有啲我就揾陸委會，有啲我揾移民處 ，OK？ 移民處我好多老友嘅，我要話俾你聽唔怕啦 ，OK？ 係嘛？即係咧移民處咧，佢係行政機關，喂佢按照屌你法律指引做事啫嘛。你老母你上邊成日啲政策都變嘅，所以移民處好撚老土，你陸委會嘅，我而家話俾你聽，係咪？你陸委會邱垂正以前係副主委嘅時候，你日做發言人，你日日出嚟開記者會或者例行記者會，你都係去回應國台辦講嗰啲嘢啫嘛，係咪？但係你叫大陸委員會嘛，英文叫 Mainland Affair 啊，屌你真係咩叫 Mainland Affair 啊？咁我咪話咯，最好改名啦，陸委會叫中國部。或者對敵事務部咁咪得咯，冇撚咗個陸委會啊嘛，陸咩委會？大陸事務委員會嗰個叫做係嘛？間唔中都舉辦一啲陸配喺度嗰啲活動㗎，即係大陸配偶喺嗰度喺呢啲活動，陸委會主辦㗎。最近辦撚咗個香港人嗰啲咩書展，屌你就日日喺 Facebook 度打飛機係咪？嗰啲書屌你諗賣到500本都成問題。你老味咁做場戲俾大家睇咯，你咪啊！我哋香港咧幾撚多作品喺呢度，我哋就支持佢乜，成日就做撚埋呢啲咁嘅嘢，係咪？實際嘅問題解決唔到，實際問題就咩咧？屌你老母當你香港係匪區啦，咪而家你嚟親嗰啲都唔撚係好人嘅，我哋防你噶嘛，係咪？咁咪限制你嚟咯，係咪？呢個就17條嘅其中一條，係咪？咁呢個你對共產黨有咩傷害啫？冇。
喂，你視佢為敵，你就要搞鳩佢嘛，應該係，你明唔明？你唔係搞佢嘛，而家係。有啲人大條道理，喂，屌你咩呢啲喎顛覆啊、間諜活動咁多啊，係咪啊？滲透啊咁你而家手頭上有幾多單 case 咧？數撚埋啊，過去咁撚多年得嗰幾十單，而且係好輕騎嗰種所謂滲透或者間諜，屌你咩真係，喂，有啲判幾個月監都有嘅，咁你真係重極都有限啦，因為你嗰個證據不足以治佢罪啊嘛，不足以治佢重罪啊嘛。譬如佢入去接受。屌你咩大陸嗰啲官方機構嘅接待係嘛？係出撚埋機票係嘛？酒店錢咁佢就跟住你翻嚟就做選舉嘅工作，咁呢個就犯法㗎啦喺呢度係嘛？咁呢啲就叫間諜喎，呢啲叫被滲透喎，就咁咯。屌你淨係講個金門啊同廈門之間嗰個往來。廈門去金門，屌你半粒鐘到嘅咋？屌你咩？坐船快啲，半粒鐘1個鐘頭，係咪？你喺台灣本島去金門仲要坐飛機嘅，金門係戰地嚟嘅 ，OK， 軍事重地添啊！當年係咪？屌你咩？而家幾多廈門人喺金門啊？冇得搞啊！基本上係。咁所以你而家即係向北京展示強硬態度係嘛？視佢為敵。咁呢度嗰啲所謂主張兩岸交流嘅嗰啲和派主和派就梗係好冇癮啦，係咪？喂，屌咩佢哋嘅理由係理直氣壯嘅喎。咁你兩岸人民交流有兩岸人民關係條例。有兩岸嘅文化交流、學術交流係咪？喂，學生，喂呢邊有大陸嘅學生，嗰邊有台灣嘅學生，咁呢啲交流咪做咗好多年先？咁呢啲而家用賴清德嗰啲標準，屌你老母，全部都係賣國咁咪會係？咁你個標準好模糊啊嘛，咁咪呢度咪出事咯？呢度咪日日就大家喺度鬼打鬼，你猜疑我，我猜疑你咯。咁呢個社會邊仲有得救啫？你一係就係堅壁清野，取消嗰個大陸委員會，係咪？喂，廢除兩岸人民關係條例同埋兩岸人民關係條例下邊嘅港澳關係條例，廢除呢啲條例，係咪？修憲，根據中華民國憲法嘅增修條款，呢個兩岸人民關係條例咁樣嚟嘅，港澳關係條例又咁樣嚟嘅，係咪？你一定要用個法律嚟解決呢個問題啊嘛！大佬啲法律擺咗喺度，跟住人哋就動輒得咎，咁點搞咧？咁咪亂撚晒龍呢個社會。我唔反對你修憲嘅喎，唔反對你宣佈台獨嘅喎，係嘛？咁你宣佈台獨，屌你乜共產黨去打鳩你，我走啫嘛，係咪？我唔會反對你㗎，係嘛？但係喺現有呢一種政治體制，呢個憲政體制，你做呢啲嘢你就冚家產嚟㗎嘛，你係。屌你老味閪真係，你搞到個社會立亂啊嘛，人心惶惶啊嘛。我當你今次大罷免成功啦，罷免咗佢30幾個啲區域立委啦，咁啊點啊？個後果好嚴重㗎，我話俾你聽，係咪？即係呢條友屌你咩，真係索撚到真係，蔡英文唔敢做嘅嘢你做，陳水扁唔敢做嘅嘢你做，係嘛？陳水扁嘅喂旗幟鮮明嘅台獨㗎啦已經。佢8年總統佢敢唔敢做呢啲嘢啊？喂，你反共冇人話唔啱嘅，大佬，你反中我都認為啱嘅。你唔好搞自己人啊嘛！屌你老味真係，你反唔到中，你係搞自己人啊嘛！個問題係咪？你又唔係真心想同佢打仗，你又驚打仗，你啲所作所為亦都唔係想同佢打仗，係咪？你數翻呢個17條，佢提出嗰17條，有邊樣對共產黨會有影響嘅？你話俾我聽，一樣都冇。我睇撚晒嗰個反滲透法，
睇晒嗰個反分裂法，共產黨嘅反分裂法係咪？呢一邊嘅反滲透法係咪？喂，你兩邊一個係民主國家、極權國家，呢啲法律嘅執行，喂都係喂人民要擺人民嘅權利會擺喺前邊嘅大佬，但係共產黨嗰個就唔係嘅，屌你共產黨大撚晒嘅，邊有人權啫？但係你呢度要講人權㗎嘛？民主就一定係政府冇效率嘅，係咪？民主如果好民主嘅國家，就政府嘅效率係有問題嘅，一定噶嘛，因為你個掣肘多啊嘛，係咪？所以民主有一個兩難問題，就係效率與人權，你就要想辦法去平衡呢個政府嘅效率，政府有能，人民有權，呢個孫中山講嘅。所以我好撚憎個余傑，屌你老味，即係屌鳩孫中山嗰啲人咧，唔係唔屌得，係咪？為屌而屌。喂，人民有權，政府有能，幾多有智慧啊？8個字你話幫我，你話佢冇料嘅呢個嘢，屌你有乜孫大炮係咪？屌你乜呢度抄一段，嗰度抄一段，跟住呢個孫大炮都係撲街嚟嘅，咁樣咯。呢個叫披浮冚咩冚大樹，可笑不自量。佢啫，我出本書咁撚厚可以，屌你咪有撚人睇下呢啲書係咪？即係而家台灣個情況就好簡單嘅啫，即係喺台灣滅亡之前，民進黨都係執政黨，呢個係黃毓民講嘅。喺台灣滅亡之前，民進黨都係永遠嘅執政黨。咁啊，你諗你啦 ，OK？ 咁問題就係台灣滅亡之前可以有幾多年俾佢繼續執政咧？佢而家就係要做呢樣嘢，去繼續執政，永遠執政。呢個係目標，係咪？呢個先係目的，其他嗰啲全部都係手段，包括。屌你咪對住共產黨打飛機係嘛？境外敵對勢力呢句説話咧，屌你係共產黨講嘅，係咪？賴清德攞咗佢嚟用嘅好嘢咧，境外敵對勢力共產黨嘅流行語嚟嘅，大佬。屌你咪你睇下我哋國安法，香港嘅國安法都係啦，係咪？境外敵對勢力係嘛？好，咁啊，我哋休息下先。